大家好，我個名叫做牌仔啊。咁啊，可能大家都唔係好認識我啦。咁早期就開咗個 podcast 呢個頻道啦，就叫做 Release 嘅。咁其實呢個頻道起初呢，就係想除咗俾自己可以釋放一啲自己個人經歷之外啦，希望透過呢個經歷啦，可以有啲共鳴嘅人，大家會明白嘅就係呢個世界上呢，你唔係孤獨嘅，同埋咧大家都係一個同路人。咁我出咗呢個 podcast 冇幾耐呢，我冇諗過我身邊有啲朋友或者有啲聽眾啦，好快俾 feedback， 我就話既然我係一個塔羅師嘅時候，點解唔去自己去分享翻講塔羅呢？咁喺我嘅角度嚟講，就係我覺得如果近代啲人玩塔羅呢，實在太多啦。咁啊，我覺得你要學一副塔羅牌嘅話，其實某程度你上網啊，已經係大把 information 可以揾到。會唔會教大家玩塔羅呢？我就係唔會教大家玩塔羅，我只會純粹可能會分享一啲過去我嘅經歷嘅，即係毛都未出齊嘅僆仔去接觸一副牌嘅一啲少少我自己個人嘅經歷咯。身邊啦好多好勁嘅人，咁所以呢，如果我呢啲朋友佢聽到個 podcast 嘅話呢，得罪啲啦，因為我係一個比較打破傳統嘅人嚟嘅，可能我嘅 concept 未必會配合啊。玩任何一樣嘢都好，首先對我嚟講，你要知道自己係玩緊啲乜嘢，無論你係學緊易經術數又好，或者係學緊塔羅啊、占星都好，要知道自己係學緊啲乜嘢先咯。咁嘅每樣嘢，佢俾得你去學嘅時候，到最後都係有你自己個人嘅 style 嘅。咁當然啦，係你喺學嘅途中點樣用呢一副工具，到最後嘅所有嘅經驗值都係你自己度嘅。咁所以咧，調翻轉我成日都會覺得嘅就係呢78張牌嘅塔羅牌喺我人生入邊嚟講，我覺得就好似打機咁樣咯。好多人都會成日問我點樣記啲牌，其實有陣時如果你用一個遊戲嘅心態去睇待你點樣學習呢樣嘢嘅時候呢，你會發覺其實係一隻 game 嚟嘅，會好 juicy 嘅趣味嘅。我都講解下自己少少啦。點解我會玩塔羅牌呢？咁其實係因為我之前呢，係好多年前啦，讀緊書嘅時候呢，想追一個女仔，即係我唔係好清楚女仔中意啲乜嘢，咁所以我覺得不如買副塔羅牌，或者買一啲牌類靚嘅，所以就送俾佢啦。當時呢，我就買一副百變小櫻嘅古羅卡俾佢嘅。點知個女仔呢，即係我追嗰個女仔呢，佢又唔係咁中意喎。佢話不如買得小櫻卡，點解唔買塔羅牌呢？嗱，但係呢一樣好得意㗎。小櫻卡呢，其實之後我係 keep 住有玩嘅，係啦。咁但係因為一個女仔嘅俾我嘅一個忠告啦，而我又想追佢啦，就因為呢份愛情嘅動力啦，我真係走去買副塔羅牌，然後去自學嘅。直至到去到廟街坐喺個檔度幫人做嘅時候呢，我大多數遇嘅都係感情問題為主嘅。咁所以喺個 podcast 入邊呢，我今次都想同大家一齊去探討下究竟兩性關係啊、感情關係喺塔羅入邊呢，有啲乜嘢故仔可以分享啦，亦都可以同大家可以喺 podcast 入邊同大家玩嘅。我相信大家可能啱啱望到個 real 嘅 soundtrack 嘅時候啦，會見到嘅就係最後呢有張入場券嘅。咁呢張入場券呢係一個叫做 The Blessing Ticket 啦，就代表多謝大家嚟收聽我啲 podcast 嘅節目啦，送一個祝福俾大家嘅。咁所以你會見到以下呢就有啲3個數字 number 啦，有12、13、14嘅。咁大家唔知揀咗啲乜嘢呢？用你自己嘅直覺感覺去揀。咁呢，然後我就會同大家每一個 number 分享啦。咁就事不宜遲，我哋先由12開始啦。嗱，如果揀12呢位朋友嘅，俾你一個最大祝福嘅就係相信你自己嘅直覺。咁同埋同一時間咧，就除咗係可能同你屋企人啊、人際關係有關嘅，如果係逢係落決定啊，或者係有啲嘢咩安排要做呢，切記唔好俾自己亂。其實有陣時咧，你要俾自己內心靜，或者其實你個心入邊係會叮到有答案嘅。嗱，呢個叮到有答案意思係講緊係你好實在會知道，亦都唔需要人提嘅。咁亦都俾個忠告你哋嘅就係要小心去選擇聽取邊啲係適合你用嘅意見咯，因為身邊咧會有好多朋友會同你可能講好多嘢啊，講一大堆嘢啊，但係無論點唔好諗佢哋一定係衰或者係一定係惡過或者反而係更加係 train 緊你自己，你內心究竟係自己想要啲乜嘢。我哋選擇嘅每一樣嘢呢，好多人都會發覺嘅就係揀完之後會有埋怨。咁如果你發覺你選擇咗，即係你 choice 過嗰樣嘢，然後你有埋怨嘅話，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反映緊究竟你當初係咪真心想選擇呢？定係嗰刻可能俾情緒蒙蔽咗，而唔記得咗自己個心係想點？我自己嘅做法就一定會俾自己一個冷靜嘅地方，例如可能入個廁所，然後俾自己慢慢去觀察自己呼吸。咁我會前後喺個觀察呼吸要做起碼做5次。等一個人平靜翻之後呢，先再做決定咯。咁當你靜落嚟嘅時候呢，再聽翻自己嘅心，係會有個答案話翻俾你聽嘅，好直接嘅。咁你跟住自己嘅直覺好重要，因為你揀咗之後，你會發現之後嘅安排呢係好多驚喜嘢，同埋一啲你意想不到嘅嘢嘅。選擇13號嘅朋友，送個祝福俾你嘅就係，其實你係一個好有魅力嘅人嚟嘅。
唔好睇小自己。嗱，可能咧好多人對魅力呢個字咧就一定係睇樣啊，一定係睇自己嘅一啲外表啊吸唔吸引嘅。但係其實想講每個人咧佢都有獨特嘅魅力嘅。我唔知呢段時間你係處於一個咩生活狀態啦。如果你近期有煩惱或者苦惱嘅話，最快可以令到你最 release 嘅一樣嘢就係俾自己盡量做翻啲開心嘅嘢，同埋笑多啲。笑容或者開心笑呢樣嘢呢，係總會係勝過呢嗰個人呢係着得靚唔靚或者化妝化得好唔好。最真實嘅笑容呢，係真正一個人來自佢個心入邊最大嘅魅力。呢一份魅力係冇任何瑕疵，亦都係最純潔嘅一刻嘅。咁所以呢，如果而家係處於一個比較冇乜自信狀態嘅自己啦，我覺得可以有一個好好嘅練習嘅，就係除咗可以對住塊鏡咁樣笑啦，真係嘅對住塊鏡笑之餘，我覺得係可以俾自己欣賞多啲自己，同埋唔好成日覺得自己一定係扁人哋一直啊。因為某程度呢，你咁諗啫，未必人哋咁諗㗎，因為所有都係自己諗㗎咋。你可以發現一樣嘢嘅就係有啲乜嘢係人哋冇而你有嘅，呢個亦都係你嘅魅力啊。咁你話俾我聽，唔係啊，我個樣又唔靚啊，我身形又差肥咁啊，或者可能我又得排骨咁瘦，咁冇人會要我咁。呢啲心聲咧，但係你唔好忘記一樣嘢，呢啲只係外在嘅一啲因素啫。咁但係如果我調翻轉講，喂，你有個心，你個心係比人更細心，或者更加容易了解人哋，或者係明白人哋需要嘅時候，喂，認真嘅。而家呢個咩世代啊，好多人都係可能情緒上啊，或者係 ego 上啊，揾唔到一個人去可以 release 到個，而你可以幫到你身邊嘅朋友之餘，聽到好多人生故事嘅時候，喂，其實你都有你自己嘅價值個，呢個都係你迷人之處嚟個，所以唔好睇低咗你自己。好，到最後揀14號組嘅朋友啊，咁首先同翻大家講，其實你哋一直好幸福嘅，但係可能你哋會個角度會睇嚇。都係咁樣啫，我唔覺得係啲乜嘢。嗱，好多人咧會成日問，感恩係咪真係好重要呢？感恩係當然之重要啦。其實有冇諗過俾自己試下每晚翻到屋企回顧下自己今日做過啲乜嘢？喺呢個世代入邊，大家都知道唔係咁順嘅時候，都仲可以有餐飯食，仲可以有朋友同你去傾訴心事，又可以陪到屋企人，仲可以俾到個地方你住嘅時候，呢啲其實已經係一啲小確幸嚟嘅。另外，如果你係有啲機會機遇都喺你身邊嘅時候，其實亦都話翻俾你聽，喂，其實你而家係處於一個幸福之中喎。真正嘅幸福係嚟自於，其實係你自己內心入邊嗰種平靜得嚟，係唔會有煩惱。如果你嗰日係冇煩惱嘅，冇任何焦慮，呢個先係真正你嘅幸福咯。其實雖然聽落去吓咁樣嘅咋，你自己諗下，調翻轉，喂，如果你每日都係有焦慮有煩惱嘅時候，日日都諗嗰樣嘅時候，嘥咗自己好多精神之餘，亦都令到自己可能又要揾其他嘢嚟做，去忘記啲唔開心嘅嘢。但係如果你調翻轉諗，回顧翻每一日發生嘅好事，或者係一啲對你嚟講係啲窩心嘅事嘅時候，其實你真係處於一個幸福之中㗎。所以俾個建議大家，喺揀14號嘅朋友仔，嘗試用一個角度去睇唔同嘅嘢，唔好覺得而家目前啲嘢未去到你心目中所想嘅時候就一定差咯。因為好多時候有啲嘢要承認，再加上你要感恩咗你擁有嘅嘢，嗰啲嘢宇宙先會再嚟安排俾你嘅。咁無論你揀邊個 number 都好啦，喺我自己個人個角度嚟講啊，戴翻頭盔先。我覺得一個人最緊要嘅就係，無論佢處於係咩情況同逆境之下，首先佢一定要學識得明白咩叫知足。因為如果一個人佢冇一個 concept 清楚知道咩叫知足嘅時候，永遠就會喺匱乏入邊呢係會越嚟越痛苦嘅。咁唔知大家聽完我啱啱講咗個3個祝福有啲咩感想啦？咁啊，大家可以喺個 YouTube 個留言區留個言俾我，或者喺 Instagram 度啦。多謝你哋每一個願意花時間入嚟聽我嘅分享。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